係啊，第二度好似馬拉糕咁樣樣啊。有啲人以為馬拉糕係咯。呢個腐皮雞扎，呢個魚肚扎，咩話？嗰日一早啊，俾阿嫲捉咗去上環啊買臘味同蝦米，辦完公事之後，阿嫲就話去飲茶啦，不如去六安居啦，即係以前嘅蓮香居啊。轉咗名之後，我都係第一次嚟啊！入到去地下啊，都係賣嗰啲嘢啦，茶葉啊、茶餅啊、茶壺啊咁樣啦。之後啊，搭 lift 上去啦，上到去以為都係嘈冤巴閉喎，以前嗰個感覺即係飲茶嗰個感覺即係翻晒嚟啊！個裝修啊都係依舊啦，好似都冇乜點改變。咁佢牆身啊都係貼翻佢自己嗰啲招牌菜啊，仲有粥賣添啊！哇嗱，你睇下牆身呢個啊，金錢雞啊、脆皮燒鵝、貴妃雞、蜜汁叉燒、燒鵝皇啊，哇個手字幾靚啊！最緊要就係嗰啲價錢啊嘛，都唔知佢寫幾錢嘅嚇。你嗌咗都分分鐘啊！哇喺原來呢個價錢啊，都咁幾抵喎，可能或者貴啦嚇，唔知你點睇啦，係咪先？入到去睇個環境8-9成滿啊，就知道呢間嘢好嘢啦。喂，呢檔嘢啊，喂煎腸粉車仔啊，大家係咪好耐冇見過啊？我諗後生嗰啲咧，直頭係冇見過添啦。哇，喳喳聲啊，慢慢煎啊，阿姐。係中國雞飯啊！有咩飯啊？我有蝦有牛有叉燒，蝦牛肉叉燒。有雞飯啦。牛肉定叉燒啊？為咗俾大家感受一下現場嗰種熱鬧嘅氣氛，同埋懷念一下想當年飲茶嗰個樂趣，我都係暫時呢唔好講嘢住啦，俾大家呢真係感受一下現場嗰種歡樂啊！或者片尾先再同大家分享啦，唔阻大家啦，等陣見。排骨还鸡头？雞腿三位，雞腿幾位？鸡手，鸡手这猪手的，鸡，咩雞？就是这个，鴨仔。这个是鸭掌。雞仔定鴨？雞腳定鴨腳嗰個？鴨啊！雞仔定鴨？雞腳定鴨腳嗰個？鴨啊！明白了。但是還是有那個味道。味道沒變。個細中飯啊，細中飯啊，雞飯，呢個大飯，有排龜有鹹魚，有雞有牛肉，有乜事啊？你干聊着。好的。係新米飯啊！啊！
仲有呢，就係呢度每人係1盅茶嘅，大家都可以飲唔同嘅口味。打開個蓋，姐姐就會走過嚟幫你加水，幾好啊！係啦。咁呢餐茶又飲完啦，整體嘅氣氛啊真係相當之美好啊！咁佢小點呢就係25蚊，中點就30蚊，大點呢就34蚊，特點啊37蚊，頂點就係39蚊，茶位就每個16蚊，冇早茶亦都冇下午茶，基本上飲茶就一律呢個價錢㗎啦。同埋都係必須要搭台嘅。午市除咗點心，亦都有燒味飯同埋呢個碟頭飯俾大家選擇。主打亦都係懷舊點心，真係俾你可以緬懷過去。仲有一樣就係要讚下嗰啲姐姐，嗰啲點心車裏面嗰啲點心呢，其實係撈亂咁放嘅喎。你其實都唔知下一籠係乜嘢，最好係問下啲姐姐，啲姐姐亦都好神奇，佢哋全部記得晒有咩嘅。咁今集又同大家分享到呢一度啦，麻煩網友鍾意就訂閱啦，拜拜。